哇，正哦！哇，仲有彩邊啊！個垃圾。啊！又冇咩運啊！依家彩邊，what 垃圾垃圾嚟啦！我又冇運氣，唔玩啦！抽夢幻好啦，都係抽夢幻啦。嗯？我去沖涼先啦。做咩攞呢個做咩㗎？我拎返出去啦。咁沖涼咯。咁快？你啊，係咯，爸爸買嘅茶俾你食啦。你而家未想食嘢啊？而家想食出前一丁。我6個出前一丁杯麵嘅。哇！撈咁耐㗎。6個杯麵啊？而家6沖完就食咯。你將嗰啲料全部倒晒佢啊！佢唔要㗎。攞啲廚房紙包住佢啦。到我聽日食我倒埋落去。救命！唔想等啦。佢要食黑蒜㗎，你落黑蒜俾佢，唔識食㗎。係啊，佢指明要食黑蒜。我即係你啱啱去買㗎，係啊。哦。攞廚房紙包住，我聽日食嘅時候倒埋。